每個時代都有屬於佢嘅音樂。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？就算時間點樣流逝，音樂依然會長留喺世上面。有人話快樂嘅時候，你聽嘅係音樂；而難過嘅時候，你聽嘅就係歌詞。音樂除咗記錄每個時代，仲記錄咗你聽歌時候嘅感覺。我想我不會愛你這樣下去。呼吸音樂，為你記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第8集貓姐嘅呼吸音樂。今日咧嘅星座啦，就係一個我其實冇乜認識嘅星座咯。佢咧就係天秤座。點解我會話我對佢冇乜認識呢？因為咧其實天秤座佢哋嘅性格特徵咧，並唔係話好明顯或者好強烈咯。即係佢哋唔會話好似獅子座咁話，一令人講起就諗起王者風範啊。講起天蠍座就諗起蛇蠍美人啊，咁樣你唔會有一個好明顯嘅印象出到嚟咯。咁咧呢一樣嘢咧，其實都正正就係天秤座嘅特質啦。咁天秤座叫得天秤，佢哋咧就其實好着重於兩方面嘅平衡啦。佢哋係會選擇去到想自己一個八面玲瓏啦，而且去到理智咁樣處理一事情嘅人啦，唔希望去到得失任何人。咁樣咧，所以反而啦，佢哋嘅個人嘅特色咧，就會反而俾呢一種嘅心態去到掩蓋咗啦。佢哋為咗融入個體，或者去到喺群體入邊度作出平衡咧，反而就會選擇去到做一個平衡各方意見啊，或者做一個輕鬆氣氛嘅角色啊。咁咧就唔會話覺得佢係一個好有性格嘅人咁樣。而且咧，天秤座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可愛嘅星座嚟嘅喎。雖然因為佢哋呢個時候好想作出平衡嘅特色啦，佢哋反而咧會唔知點樣去到量度一啲嘢。如果一啲好講感情啊，或者係一啲冇話一啲好實際可以數到嘅嘢出嚟嘅時候咧，所以就會令到佢哋有一啲猶豫不決啦。但係同時咧，佢哋亦都係一個好容易受感動嘅人啦。例如我之前嘅 roommate 咧就係天秤座啦。有時咧，可能我 tag 佢落一啲 Facebook 講 roommate 嘅嘢度啊，即係講同 roommate 嘅故事好 warm 啊咁樣啦。佢後尾都會同我講咧，話佢睇到有少少眼濕濕噶。咁我覺得咧，呢一個其實咁八面玲瓏，咁去到照顧大家又咁容易受感動嘅天秤座咧，其實都幾可愛噶。咁我哋就不如一齊嚟聽下關於天秤座嘅歌，認識佢哋多啲啊！花如果一夜之間開成花園，麥如果2天釀成12年，卻很方便，要這麼方便，別急着想往下載就能實現，愛如果按下按鍵就永遠，是很方便，要這麼隨便，
好啦，第一首歌呢就係林宥嘉嘅《慢一點》。其實呢，聽咗咁耐啦，都會發現呢，我每一集都會用林宥嘉嘅歌嘅，因為啦，其實我覺得佢嘅歌雖然係好慢啦，但係佢嘅感情係好細膩啦，而且唔會俾人覺得係一種扯嘅感覺咯。佢嘅歌反而你每一隻都好襟聽。呢一首歌嘅歌詞就講到啦，錯過美好迂迴沒無關同樣情節，結局就不珍貴。咁啦就反映咗呢，其實天秤座啦，佢哋好着重每一個小細節帶俾佢哋嘅感受啦，佢哋都會將呢一啲嘅感情珍而重之嘅特色咯。因為啦，一般人呢，其實好多時，例如我哋聽射手座嘅歌啦，佢可能就會好在乎結果，去到問對方點解你唔回應我啊？點解你唔肯認啊？但係反而咧，天秤座佢哋係會想將兩個人嘅片段係到慢慢去到品嘗，而反而結局咧唔係唔重要，而係佢覺得如果冇咗呢一啲細碎咧，結局咧就唔係冇咗嗰一種意義咯。即使兩個人係之後好開心都好，反而啦呢一個咧就係天秤座佢哋好在乎呢一啲小感動啦，同埋佢哋呢一個好願意去到慢慢嚟嘅特色咯，符合翻。眼眯成一條線，輕輕踮着腳尖，無地上的瓦片是他的情節，一步步一點點遊走在愛情邊緣，想出現就出現，想不見就不見，想睡就睡一天，不理任何人，不會點，不上線，不會和任何人爭辯，思念着他，但卻又覺得危險，愛上他危險危險，不愛他思念思念，他總是若即若離若隱若現，有時候沉默冰冷，有時候溫柔靦腆，任誰都不會是他愛情的主人，靠近時纏綿纏綿，離開時敷衍敷衍，他總是忽熱忽冷，忽近忽遠，他可以一成不變，也可以瞬息萬變，但是他不會為你做任何改變。波斯貓眯着他的雙眼，波斯貓踮着他的腳尖，波斯貓守着他的愛戀，一轉眼卻又看不見，一轉眼看不見。什麼他都看見，什麼都沒看見，無謂的聳聳肩是他的消遣，做一遍又一遍，等待着他的有情人，愛上他危險危險，不愛他思念思念，他就是若即若離若隱若現，有時候沉默冰冷，有時候溫柔靦腆，任誰都不會是他愛情的主人，靠近時纏綿纏綿，離開時敷衍敷衍，他總是忽熱忽冷，忽近忽遠，他可以一成不變，也可以瞬息萬變，但是他不會為你做任何改變。好啦，咁啱啱播嘅歌呢，就係 S.H.E 嘅波斯貓啦，佢哋呢，其實就係一個好萬人迷嘅感覺啦。呢一首歌俾人，佢哋又靚啦，生得感覺又可愛啦，又性感啦，亦都帶有少少神秘感，真係幾有吸引力噶。咁呢，其實都好似天秤座嘅特色啦。因為講起天秤座呢，啲人呢，除咗會覺得係一種有啲猶豫不決啊嘅特質啦，同時天秤座呢，亦都係一個俾人譽為係最靚嘅星座咯。因為咧佢哋咧無論佢哋個樣係點啦，天秤座嘅女仔咧好多時都會帶有一種特別嘅氣質啦。同時因為咧天秤座佢哋好在乎自己嘅名聲啊，有少少虛榮感，所以佢哋好願意去到打扮自己成為一個靚嘅人啦。所以好多時咧，你見嘅天秤座咧都會有唔少靚女靚仔嘅。
例如啦，韓國國民初戀秀智啦，就已經係一個典型嘅天秤座外貌啦。雖然唔係話五官好精緻，但係佢哋俾人嘅氣質咧都係好舒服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咧其實咧，當你同呢一個咁吸引啊、咁萬人迷嘅天秤座一齊嘅時候咧，可能都會好大壓力噶喎。咁我咧，大家就記住擺多少少心機啦。進一步就是退，退在你影子覆蓋範圍。你看的事情多絕對，絕對沒有容許犯錯的機會。退一步就是追，追趕被你侵犯的機會。我留的空間越絕對，越看出你想要擁抱的意味。而我在猜你會怎麼做，當你失落，意志力薄弱，除非是我在你的耳邊訴說彌補一個人的虛空。我們現在遠距離的戀愛，我是否該放鬆我的期待？除非是我熟悉你身體的脈搏，需要最深邃的安慰，讓我貼近你最柔軟的心扉。只有我才能將你的好壞都擁有。現在零距離的戀愛，我是否該坦白我的關懷？如果是我在你的耳邊訴說，能否彌補兩個人的虛空？而我在猜你會怎麼做，當你滿足不了你的欲求，除非是我熟悉你身體需要最深邃的安慰，讓我貼近你最柔軟的心扉。只有我才能將我們的距離都佔有。退一步就是追，追趕被你侵犯的機會。你留的空間，除非是我才能將我們的距離都佔有。好啦，咁啱啱播嘅呢一首歌呢，就係陳綺貞嘅距離啦。佢歌詞就講到，進一步就是退，退在你影子覆蓋範圍。你看的事情多絕對，絕對沒有容許犯錯的機會。退一步就是追，追趕被你侵犯的機會。我留的空間越絕對，越看出你想要擁抱的意味。呢一首歌啦，其實係講緊點樣去到同中意人去到保持一個適當嘅距離啦。咁呢都好符合天秤座佢哋追求平衡嘅特質啦。天秤座呢，佢哋嘅特色啦，就係佢哋唔會重色輕友啦，佢哋好重視兩邊嘅感情，所以佢哋呢都希望喺戀愛之中啦，保留自己嘅空間，去到同自己嘅朋友相處啦。但係咧，佢哋呢一種嘅特色啦，可能咧都會因為咁樣，所以俾佢哋嘅伴侶啦，覺得佢哋唔夠愛自己啊咁樣啦，所以咧佢哋就要好努力去到保持一個適當嘅距離，作出平衡。咁啦，啱啱聽完呢女歌手嘅歌，我哋一齊嚟了解多啲女天秤座嘅感受啊！
啦，咁呢啱啱播嘅呢隻歌呢，就係 Olivia On 嘅 I Feel the Earth Move。咁啦，其實雖然呢歌名啦同埋歌手名呢都係英文，但你唔好以為呢佢就係外國人啦，或者其實佢都係一個好似馬來西亞人嗰邊嘅歌手嚟嘅。但係佢唱嘅歌啦，好多時呢都係一啲英文、一啲非主流、一啲比較輕音樂感覺嘅歌啦。咁呢，所以呢，可能你哋對佢都冇乜特別認識啦。佢呢首歌嘅歌詞啦，其實就係好似講緊佢中意一個人嘅時候啦，同嗰人一齊，佢覺得呢，其實佢呢個時間好漫長咯，佢就好似感覺到地球喺度轉動嘅頻率咁樣嘅。咁同時亦都佢見到嗰個人啊，亦都覺得係自己喺度暈晒陀陀咁樣啦，所以就會覺得好似地球本身轉緊，就係佢轉緊一個速度嘅頻率咁樣啦。然後呢一首歌呢，啱天秤座嘅特色啦，其實呢，我覺得最主要呢都未必係個歌詞咯，而係嗰個曲風啊。咁咧，因為天秤座呢俾人嘅感覺啦，就係一個好悠閒得嚟好優雅、好靚嘅星座啦。咁樣呢就好似 Olivia On 把聲咁樣啦，都係一把好甜得嚟好純、好靚嘅聲啦。而且呢，佢嘅曲風呢，永遠都係一啲比較緩慢啦，冇乜特別大起伏嘅感覺啦，俾人咁就好符合天秤座嘅特性啦。而且呢，天秤座呢，佢哋因為係一個好注重靚嘅人啦，佢哋都係靚嘅代表啦，所以當佢哋見到一啲好吸引嘅嘢嘅時候啦，好多時呢，佢哋就會覺得係自己完全陷晒入去啊，好想去擁有嗰一樣嘢，亦都好符合呢一首歌咁深情嘅感覺嘅。現在幾點了？你在做什麼呢？我們有多久沒有說話了呢？好像聽見你在笑，今天有沒有吃飽？剛洗完澡，玩完貓，還是已經睡着？好想聞到你味道，看看以前拍的照，不知道你現在好不好，有沒有少了點煩惱。Mon chéri, tu me manques, bonne nuit, bisous, bisous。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你聽不聽得到？晚安，晚安，好想聽你說聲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還是一樣想念你。晚安，你會不會出現在我的夢裡？好啦，咁最後一首播嘅歌呢，就係魏如萱嘅晚安晚安。其實呢，我一開頭我係估唔到魏如萱呢，原來呢位女歌手本身都係天秤座噶。因為魏如萱佢俾人嘅感覺啦，都係一啲比較有個性嘅特色啦，所以呢，你好難會想象到同呢一個咁悠閒、咁慢慢嚟慢條斯理嘅天秤座相似咯。但係其實呢，咁樣魏如萱去走嘅呢一種個性風啦，就係一種文青嘅態度啦，所以呢，你會覺得佢嘅歌呢，聽落雖然好慢啦，但係你會覺得好舒服啦，好清新嘅。咁啦，其實呢，佢呢一隻歌啦，最主要呢，佢似天秤座嘅感覺啦，都係佢嘅文青風格咯。佢當中呢，係有一啲德文啦喺中間啦，去到俾人感覺其實成件事就係即刻去到一個超凡氣質嘅狀態啦。因為呢，你一聽到呢啲咁非住小眾嘅語言啦，你就會覺得成件事好似即刻 upgrade 咗啦，高 level 咗咁噶嘛。咁就好啱天秤座一種俾人感覺上好優雅，有啲高高在上嘅一種特質啦。但係佢呢一種嘅高高在上呢，而係覺得佢係優雅得嚟好有氣質啦，神聖不可褻瀆嘅感覺啦，而唔係話串你啊嗰種嘅感覺啦。
亦都好符合魏如萱本身佢嘅一種個性特質咯。佢有個性，但係佢嘅形象呢就唔係強烈啦，或者俾人感覺係會覺得好辛苦啊，好似會吉親嚟嘅嗰一種嘅個性啦，反而係一種好平淡啦，好似喺呢個世界之外嘅一點小清新嘅感覺咯。好啦，咁唔知你聽完呢幾隻歌啦，你哋覺得有幾符合天秤座呢？咁老實嗰句啊，我唔知聽緊你哋嘅點諗，但我相信呢，天秤座自己應該唔會覺得自己俾人嘅印象就係黑板嘅靚啊、有氣質啊咁樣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哋啦覺得係有乜嘢嘅天秤座嘅特色啦，你哋都可以去留意翻，去到睇翻自己嘅朋友符唔符合喎。好啦，咁今日嘅節目完啦，拜拜。